一覺瞓醒，下雪了。我哋而家唔停留啦，直接去蘭州，因為呢度去蘭州仲要4個鐘頭，早餐都未食。去食碗蘭州拉麵，Go Go Go！喺去蘭州路上嗰啲高速公路呢，好多都係啲大山大嶺同埋啲冇樹葉嘅樹，即係同廣州有好唔一樣嘅地方，同埋覺得好乾燥。終於到啦，終於到蘭州個收費站啦，跟住就可以同大哥會合啦。大哥偷步啊！大哥，你成日偷步唔得噶嘛，好閪辛苦追你，屌你！你追到咪教咯？靚嗰個蘭州 City Walk Action 第一站，蘭州廣播電視台，國方廣場，哇，有個大燈啊！偶遇冷血動物，呢隻蛙喺邊度啊？啊，嗰隻蜥蜴喺嗰度啊！牛蛇喎，條蛇喺度啊！哎呀，哎呀，雪雕啊！啊，佢幾得意，佢喺度瞓緊覺啊！應該可以養。啊！我的，你看這個雪豹，啊，好得意啊！可以呀。多嘛？幫我手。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年30，南關民族風味一條街，今晚喺度食，餐啥啦？朝吃啥？好有民族 feel 喎，但係好似都冇開門㗎。咁食未啊？飲杯蜜雪冰城先呢？係啊，蜜雪冰城都關門啦，想飲都冇。最後我哋終於喺條街嘅最尾揾到一間清真嘅燒烤店，而家一齊去睇下我哋食咗啲咩。入門口先點咗一個奶皮子酸奶，嚟到蘭州一定要食噶。跟住嚟個潤潤地嘅烤冬梨，呢個冬梨推薦俾大家真係超級好味。上咗啲燒烤啦，小朋友食嘅雞翼，我哋全部都係叫唔辣嘅，同埋一定要試嘅羊雜湯，超正。每一次去到當地，我哋都要點當地嘅啤酒。咁蘭州當地嘅都係飲黃河黃。3隻口味到底邊隻好飲呢？我哋一齊睇落去啊！當晚我哋仲叫咗個炭佬嘅羊肉銅鍋。嚟到蘭州，梗係食羊肉啦。雖然我係一個唔係好中意食羊肉嘅人，但係蘭州嘅羊肉真係一啲騷味都冇。大家可以勇敢地去嘗試。要黐一黐先得，示範得唔得？我看乾佢先，收收汁。我唔示範，點啊？呢個涼拌嘅牛展肉亦都係超級推薦嘅。你唔想食羊，可以試下呢個牛。人生時喝酒，都係嗰隻黃河，黃河黃比呢隻好飲，呢隻唔好飲，呢隻好苦啊！呢邊食清爽生意，但係呢隻黃河精釀，一抽啊！嗰陣精釀嘅味好奇怪。大家如果要試嘅話，就飲黃河黃啦。我覺得呢隻唔係好好飲。講咗3日路之後，聽日我哋終於可以開始去到當地嘅旅遊景點去睇一睇啦。Day 4嘅預告係烏梢嶺同平山湖大峽谷，大家記得點讚關注，留意聽日視頻嘅更新啦。